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香港粵語 Cantonese with Hong。今日就會同大家介紹返新嘅工作紙，就係呢一款嘅認識部首找找看。咁呢一種工作紙呢，一張工作紙呢，佢每一個部首呢都會分為兩大部分嘅，分別就係而家版面見到嘅找找看啦，同埋呢陣間會介紹嘅答案同抄寫嗰一大部分嘅。適合嘅年紀方面咧，都係預翻俾3至5歲嘅小朋友，或者真係可能年紀大少少，8歲、10歲，中文初學者都冇問題嘅。不過佢哋嘅話咧，就年紀大少少嘅小朋友就可能適合進階嘅玩法啦。咁我哋用呢套工作紙嘅時候咧，就需要記住佢嘅尋找方向，即係找找看嘅方向咧，都同英文一樣嘅，由左至右，由上至下咁去閱讀嘅，因為英文都係咁。咁喺大部分中文使用嘅場合啦，譬如可能係啲餐廳名啦、菜單啦、又或者社交平台嗰啲貼文啦，基本上都會係左至右、上至下，咁所以咧呢個方向咧就可以令佢哋更加容易掌握。咁直版中文書咧就真係可能好耐好耐以後，佢哋真係睇中文書嘅時候再適應啦。咁我哋要嘅工具咧都好簡單嘅，我哋要有我哋嘅手指仔啦，小朋友記得有用下手指練下手嘅肌肉啦，鉛筆或者顏色筆啊，顏色筆就通常都係建議翻用翻木顏色嘅，因為都係需要呢個年齡層3至5歲學習點樣揸筆添嘅。時間咧，如果單獨玩嘅話咧，小朋友10至20分鐘左右應該要做完噶啦。咁連埋核對答案，大概可能1小時左右啦。咁所以如果小朋友20分鐘內都未完成喎，咁家長就幫幫佢啦。稍後會再講翻一啲輔助嘅方式。好似畫面所見咁啦，我哋呢份工作紙咧就分咗兩種嘅，分別就係右邊呢一種個部首，譬如呢度有個金字啦，部首喺淺啊、中啊、錯啊呢堆字之中，佢個部首嘅樣仍然係維持住同個部首本字好似嘅呢一類，即係個變化唔大嘅。同埋左手邊呢份工作紙呢一種，我哋嘅部首首字啦，當佢轉變為部首嘅時候，好多時會轉晒成個字嘅樣，變成一個剔手邊，譬如個打字、找字。咁當然佢仍然會有原本咁嘅樣嘅，譬如個拿字，佢都係原本有個手字形喺度。咁但係咧，佢喺呢個部首成為部首嘅時候，個變化型會好大。咁啊，我哋有呢兩款嘅工作紙啦。咁喺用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少少輕微嘅分別嘅。譬如金字呢邊，當我哋咧一開始用嘅時候咧，用個手指仔，家長可以捉住佢嘅手指仔，順翻呢一個部首字嘅筆順寫一次，譬如個金字咁樣。哦，開始筆出嚟先。好啦，譬如個金字，我哋順翻撇、捺、橫、橫、直，跟住左一點，右一點，跟住最尾一橫。好，咁我哋咧就沿翻呢個筆順去寫啦。咁而我哋手字呢一類變化型比較大嘅就冇寫嘅呢個框框喎。咁我哋就咁喺翻個字上高手字點樣寫？咁有個手字本身啦，同埋個剔手邊。
咁樣。咁我哋咧，用手指練習完之後咧，咁就可以同小朋友講翻個規則啦，由左至右，由上至下呢一個方向去揾啦，確保佢每一個字都係揾齊嘅。譬如呢個方向，我佢首先揾咗個淺字先，跟住揾個分字，跟住揾個中字，然後第二學層或者增啦，係啦，跟住錯，跟住全，跟住卻，用呢個方法由上至下，由左至右，由上至下嘅方向，咁亦都係練翻佢嘅嗰個細心同專注嘅。好，咁啊，倒數計時俾小朋友去揾咯喎，咁啊自己揾完圈，咁如果超出咗時間都未完成，又或者可能喺時間之內佢完成晒啦，家長要幫佢對答案。總之就係幫佢核對或者輔助佢核對嘅方法。我哋點做咧？仍然都係左至右、上至下啦，呢個方向。然後咧，我哋就逐個字去望翻咯喎。譬如而家我哋左至右、上至下，第一個字淺字。咁我哋可能小朋友冇圈到，咁我哋就逐個字去睇咯喎，望住佢，督住呢個字，讀翻淺，上高有粵語拼音，讀翻出嚟。讀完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分解翻呢個字咯。譬如就見到左邊原來有個金字喎，金字呢個部分喎，就係金字咯喎。然後右邊有兩個鍋。呢個部分咧，讀唔讀都唔緊要嘅，真係初學嘅話咧，唔讀可能都冇乜問題，唔會影響到佢嘅。咁但係讀咗咧，可以加強翻佢對於中文字嘅結構嘅連結啦。啊嗱，咁睇翻小朋友嘅程度去到邊，主要會。咁我哋拆解到呢度係三個部分，跟住佢係金字部嘅，所以呢個字要圈出嚟咯喎。好啦，至於第二個字分，分字呢個字沒有金字呢個結構喎，所以佢唔係啦。然後去到中字，咁當然就有金字呢個結構啦，所以佢就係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啲趣味應用嘅，真係每一個字都咁樣咧，可能會悶啲。同埋咧，一開始第一份可能就咁用鉛筆圈，可能好好玩。咁但係咧第二份又係鉛筆圈，咁可能會悶啲。咁點算咧？咁可以用顏色筆去圈啦。譬如第一個字，我哋用彩虹色咁樣圈。我哋第一個字要用紅色嘅圈咗出嚟。好啦，跟住第二個字換另一支筆。第二個字換支橙色，跟住第三個字換支黃色。睇下啦，黃色咁樣，咁就會有趣一啲啦。誒，如果真係擔心冇咁多顏色喎，或者亂畫嘅話，電腦版都可以做得到呢樣嘢。但係咧，嗰個字嘅寫法咧，就真係要家長督住佢，因為揸筆嗰度咧就冇咗嗰個揸筆結構同書寫落紙張嗰度。係啦，咁我哋咧仲可以再變更嘅，譬如小朋友佢就咁圈圓形都好悶喎，你可以同佢講，我哋呢個字圈心形喎，咁樣，又或者我哋畫成星星形都仲得喎。咁小朋友中意畫咩形狀都冇所謂，呢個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啫。係啦，咁令到佢有趣味啲咧，佢就會願意繼續玩落去。甚至屋企可能真係冇木顏色喎，我得蠟筆啫喎，咁點算咧？你可以用蠟，叫佢用蠟筆咁樣，跟住嗰個字，呢個字吊字係喎，咁我哋塗咗顏色佢啦。呢度塗顏色就會遮住咗啦。咁但係你喺實際印咗出嚟用嘅話，就可以塗顏色。咁又係一個有興趣嘅有趣嘅玩法啦。
好啦，如果小朋友真係唔止3至5歲咁細喎，佢係已經8歲、10歲，佢英文都已經掌握得比較多英文嘅詞語啦，同埋英文嘅概念都掌握比較多咯喎。當你喺核對嘅時候咧，你可以同佢將啲中文字拼成為一個詞語，然後再解釋翻個中文字嘅意思添。譬如呢度時鐘呢個鐘字，可以同佢講咯喎，鐘係時鐘 clock 嘅意思。咁佢除咗學識呢個中文字嘅部首之外，更加可以理解埋呢個中文字嘅意思，加深一層嘅聯繫啦。好啦，咁我哋咧，呢度每一個因為選字嘅時候都有特登選過一啲通常係名詞或者一啲容易一啲嘅概念嘅中文字，咁所以咧都應該方便大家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嘅，即係連結翻詞語同英文。好啦，咁因為特登選過啲字啦，所以咧變咗有一啲字嘅筆畫比較多啦。咁喺我哋嘅呢一張等等啊，我哋嘅呢一張答案同埋筆順字形呢一張咧，就可以睇到真係咧，譬如個中字同個鏡字都係超級多筆畫嘅。咁所以如果要小朋友走去抄寫呢啲字咧，就真係可能苦悶啲啦。所以咧，如果家長真係希望小朋友可以寫字練字嘅話，建議只選擇一啲筆畫比較少嘅，譬如個吊字，譬如個針字，譬如個釘字，呢啲筆畫比較少嘅中文字啦，同埋同一個字真係最多寫3次就好啦。呢度雖然有好多個格仔，有6個格仔，咁但係都唔好寫太多次啦，以免咧當你強迫佢真係寫太多嘅時候，反而枯燥乏味到佢唔中意中文，咁就真係有反效果啦。好，咁呢度嘅筆畫筆順咧，來自於台灣教育部嘅工作紙，所以咧有機會咧有部分字嘅筆畫嗰個筆順同香港會唔同嘅，例如草花頭。草花頭嗰個寫法同香港會唔同，咁如果家長好介意嘅話咧，就建議大家真係自己去返香港小學習字表，佢有網站啦，亦都有 Apps 嘅。咁去網站嗰度嘅話咧，可以 download 返個香港嘅筆順嗰個版本，咁佢都可以 download 到工作紙出嚟做咯。咁另外咧，初學嘅話咧，即係初學嘅小朋友，初學寫字，尤其啱啱學到揸筆唔係好耐嗰啲小朋友咧，建議家長咧捉住佢隻手一齊嚟練嘅。如果真係要寫字嘅話，因為咧小朋友嘅手部肌肉嘅力量未夠啦，咁家長捉住佢一筆一畫咁樣寫咧，會更加令到小朋友可以有個成功感，因為當你捉住佢寫完嘅話，佢就發現原來自己都寫得到，亦都少咗嗰啲出界啦，或者筆順寫錯啦，因為小朋友個空間感都需要慢慢建立嘅。咁樣成份嘅工作紙講解就到呢度啦。如果有嘢係冇 cover 到，或者有一啲額外問題係想問嘅話咧，歡迎留言隨時問。咁如果喺留言，可能我好耐冇覆，因為有機會係啲通知被蓋過。咁歡迎隨時 DM 我。我喺 Facebook 啦、IG 啦、Threads 啦、都YouTube 嘅 YouTube Patreon 都可以。咁個名都係 Cantonese with Hong。咁就去 contact 翻我，去問翻，咁就都冇問題嘅。咁呢份工作紙咧，
會 keep 住有 update 嘅，即係唔同嘅部首會 keep 住有 update 嘅。希望大家訂閱啦，係啦，like、share、comment，去同埋訂閱啦，去 follow 啦，咁啊可以捉緊最新信息。咁我暫時呢啲嘅誒練習，即係呢個認字啦，同埋另外我有嗰個幼兒故事啦，其實都會慢慢 update 嘅。咁啊，但係 update 得比較慢少少，希望每個月可以 update 到一份。咁啊，亦都會係唔收錢嘅狀況嘅。係啊，收錢會通知噶啦。咁希望對於大家各位家長有幫助啦。咁啊，唔好吝嗇你嘅 like，真係免費嘅 like 俾多啲我啦。我希望接收到大家滿滿嘅愛同支持。好，多謝各位。咁我呢個講解嘅 video 講到呢度啦，拜拜。